近排英國朋友睇見都流晒口水。佢係伊比利亞黑毛豬。咁我今日會同大家分享鐵板嘅豬安啦，香港嘅做法，港式嘅食法。好啦，今次咧要介紹啲咩呢？係近排英國朋友睇見都流晒口水嘅黑毛豬。不過我哋呢隻咧更加犀利，佢係伊比利亞黑毛豬，仲要係豬安。大家睇下呢 pat 好大 pat 嘅。咁咧我頭先數過啦，佢呢個豬安咧連埋骨咧，佢有11條骨。咁佢係賣緊咧50零磅到啦。咁佢有我手上呢一 pat 係2.5 kg 啦，50零磅，即係圍翻5磅，係啦，5磅一條骨。咁其實我應該會切俾大家睇下佢啲質素啦。咁咧佢係急凍貨，我哋咧早一日就擺落去下格啦，咁已經溶晒雪啦。大家睇下嗱，我冇開過冇成嘅，下邊咧佢都冇血水啦，即係佢保持個肉質咧係好好啦，即係唔會話你一溶雪就流晒血水啦。咁即係代表佢係新鮮啦，同埋急凍嘅方法好好啦。咁我今日會同大家分享咧呢個係鐵板嘅豬安啦，一個香港嘅做法，港式嘅食法。我哋嘅汁咧今次好簡單，唔需要打麵糊，唔需要剩噶啦。咁我哋有啲咩咧？紅葱頭、蒜頭、蕨汁、茄膏同埋呢個 gravy 嘅粉。今次介紹呢個咧係同我哋上次黑毛豬豬頸肉咧係同一個供應商咯，即係佢都係呢個牌子嘅供應商咯。咁大家如果想知道英國都可以食到黑毛豬頸肉，可以睇翻上一條片啦。啲色澤咧〜溶咗雪都唔會瘀黑黑啦，好靚啦。咁我哋咧就揾張紙印乾少少啲水先。咁其實都唔係話好多，咁但係都盡量印一印佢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可以打汁俾大家睇下啦。後邊呢啲位咧都好靚咯。咁我哋咧就而家做少少手術啦。我哋中間咧開佢出嚟。其實佢豬安呢啲骨咧，中間咧係可以切得開嘅。跟住大家反出嚟睇下，哇！嗰啲紋啊，好似和牛咁啊，真係好誇張啊！呢度咧係一半啦，咁我哋今次咧會切2嚿出嚟啦，一陣間會煎咗佢嘅。哇！真係好靚。咁我哋醃咧都係好簡單嘅，一陣間我會講俾大家聽啦。我淨係會用鹽醃佢啦，香草嗰啲咧，全部都唔落，我會同大家講點解啦。咁大家睇下啦。咁其實如果你話一條計翻落去都係5磅嘅話咧，佢真係好抵嘅。佢有咁厚啦，呢度我諗大約都有1寸厚一塊啦。咁大家睇下我隻手掌同佢嘅比例啦，即係抵食嘅呢一個質量啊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處理佢。咁我哋而家用鹽醃，但係咧我哋唔係就咁喺個面度。咁我哋落少少鹽啦呢度。跟住落啲熟水啦，凍喎要，唔好熱啊。咁可以整溶啲葉啦，揾隻手，完全 feel 到佢冇晒啦。將個肉咧浸落去，要浸個面啊。咁2嚿都係咁樣浸。咁其實俾少少底味佢咧就得。點解咧？我同大家講咧就話唔好用香草，因為咧我哋會應該會高溫咁煎佢噶嘛。咁如果你用香草咧就會好易燶咯。咁我哋就咁醃佢，咁15分鐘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拎翻去印乾佢。咁我哋擺埋一邊先。我哋咧紅葱頭先，紅葱頭咧係會而家整個汁啦，會令佢更加香啦。咁蒜頭咧，我一早就剁咗啦，因為我驚佢變色，加少少油。咁紅葱咧，你又可以切到細粒又得，切條又得。咁我就會切佢一粒粒。呢度唔好切斷佢，就係咁樣啦。2粒另外一半咧都係咁切，咁就 OK 噶啦。我哋煮咗個汁先，揾個煲啦。咁一次過可以煮多少少嘅，即係唔係夠啦。我呢個係大約可以用到3、4人份量嘅汁啦。落少少油先，跟住咧落紅葱頭，蒜頭唔落住。我哋爆香咗紅葱頭先，
跟住咧可以落咗茄膏先啦。OK， 夠啦，呢度大約1斤啦。咁我話唔使落牛油啊嗰啲咧，我就係用 gravy 汁啦代替啦。因為 gravy 汁咧，佢呢個 gravy 嘅粉咧，佢就會好令到個汁咧會好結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可以較翻細少少火，炒香佢先。咁如果差唔多嘅時候咧，呢個汁係好快煮好嘅。跟住落埋蒜頭咯喎。個火都係唔使較翻大嘅，由佢細火，唔好等啲嘢燶。好啦，而家差唔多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就落3斤呢個細斤啦，落去嗰啲 gravy 嘅粉啦，佢係方便嘅。但係咧，佢唔好嘅之處咧，佢係淨係得個鹹味咯。咁你之後落完咧，要加翻啲水。咁呢度個濃稠度咧就要自己調配啦。因為你不停加水，太多水咧，你就可能要落翻多啲 gravy 粉啦。如果你想稀啲咧，就可以加翻多少少水啦。因為佢不停滾佢咧，就會不停好易結。嗱，而家大家睇到啦，已經係一個蒜蓉汁啦，即係已經係乜都唔使落。可能一陣間咧就會落多少少蕨汁啦，調翻味。因為我話佢呢個汁咧係得個鹹。咁佢冇酸味噶嘛，咁大家呢個時候可以試下味先。咁我哋就會落翻多少少蕨汁啦，再攪啦。因為如果你平時喺茶餐廳食嗰啲蒜蓉汁咧，佢都會係有啲酸度喺度咯。咁啊差唔多啦，我哋再試多次味。如果呢個時間大家覺得唔夠咧，可以加多少少茄汁添。咁可以扭細個火。OK， 搞掂。豬扒咧差唔多啦，咁可以拎起佢吸乾佢啦。咁我哋兩邊咧都要印翻乾佢。咁有啲人觀眾話：喂，鹽會唔會揦死佢個肉質啊？即係唔會嘅，其實佢呢隻豬本身已經都好腍啦。咁我哋只係簡單俾啲味佢就 OK 啦，乜都唔使落。咁啊，記得係印翻乾佢啦。OK， 咁我哋就可以準備去煎佢。嗱，我哋今次咧煎豬扒，記得煎牛扒、豬扒都好，千祈唔好用意結喎。即係如果平時煎雞扒啊、煎薄牛扒都可以，豬扒咧係盡量都唔好啦。咁我哋而家燒熱咗佢先。我哋已經燒紅咗隻鑊啦。咁我哋咧夠鐘啦，大約分半鐘咧就換面，換個面再煎。咁我而家煎咗佢分半鐘先，差唔多分半鐘啦。咁我哋就要反咯喎。咁啊，盡量安全起見。咁陣間咧，我哋都會再放入焗爐度噶。咁所以呢度係煎靚佢個面嘅啫，只係都係煎多分半鐘。好啦，而家咧兩邊都煎咗分半鐘啦。跟住我哋放埋個番茄落去，跟住咧我哋可以熄火。跟住我哋就放入焗爐，200度火焗佢8分鐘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哇！喳喳聲啊！鐵板餐啊，好耐冇食過啊！你覺得得唔得啊？梗係得啦！真係喳聲啊！頭先聽到。真係唔可輸啊！我哋咧切咗條骨先，咁我哋搬開佢啊！大家睇下啦，啱好熟啊 ！Fit London 啊，試一嚿先。好爽啊個豬！哇，好熱！啲油脂真係好正，好似食緊牛扒咁啊！我真係冇講大話㗎，我切少少俾 YM 試下，俾個咪你。好味啊！個汁都好食啊！
如果咧大家咧都可以試下整黑椒汁，一樣咁好食啊！我相信。因為點解我唔煮黑椒汁呢？因為我哋上次嗰條片呢咪黑椒雞煲嘅，用個雞啦、和牛雞啦煮個黑椒汁啦。咁我覺得好似啊。咁我今次就整蒜蓉汁。咁如果大家想用黑椒汁，可以睇翻嗰條片啦。類似咁樣啫。佢呢隻豬呢係真係好腍喎，好味。好好味啊！你諗下，大家嗰度成11條骨，開 party 買一條翻去 BBQ 又好，喺屋企成條原條焗都好，冇得輸啊！抵食嘅。如果大家可能冇嘅，咁可能分開幾次食咯，冇問題嘅都。佢啲肉質咧真係好靚。如果大家咧最緊要呢塊鐵板啊，同埋喺亞馬遜9磅幾啫，真係抵到不得了。整色整水啊嘛，大佬，喂幾有儀式感啊，好似翻香港咁啊！我哋食嘢先。即日起上 Truthings.com 用我哋呢個獨家優惠碼，買滿50英鎊就可以有免運費兼9折優惠，買滿100英鎊仲可以免埋個急凍包裝費添。除咗香港食品之外，佢哋仲有好多韓國同埋日本嘅食品㗎，大家快啲上去睇有咩啱買啦！